Hello，大家好，我係法蓉，歡迎大家嚟到我個頻道。今日想同大家講一講咧預知能力呢個話題啦嚇。咁我上個視頻咧同大家講啊嘛，話咧有陣時我見到一對 couple 咧，一對情侶咧，我會一下子就會睇得到咧佢哋嘅即係咧喺埋一齊長唔長久啊，又或者即係有啲乜嘢嘅結果啊，我會睇得到呢啲嘢嘅。咁咧所以咧亦都會有一啲預知嘅嘢咧，講俾我嘅另一半聽。咁咧，我屋企入邊最接觸得多我所講嘅嘢嘅咧，兩個人，一個就係我媽，一個就係我另一半。咁咧，我阿媽咧就係嗰啲咧，由細到大我同佢講咧，我阿媽係嗰啲咧怕死鬼嚟嘅，所以我每一次同佢講嘅嘢咧，我阿媽咧都成日鬧我嘅。咁咧，所以咧我就久而久之就唔想講啦。咁咧但係咧，即係我阿媽係聽得最多我講預知能力嘅人。亦都即係嗰啲未發生嘅事情，我就同我媽講啦。咁咧，到咗而家咧，就係最聽得多我講嘅咧，就係我嘅另一半。因為咧，我同大家講我領過嘢啊嘛。我阿媽，我同我阿媽講，我會俾我阿媽鬧。咁咧，我同我嘅另一半講，我另一半初嗰陣時係唔知我有咁嘅功能嘅，跟住收尾到佢知道之後咧，我慢慢同佢講嘅嘢，佢乜都信，咁所以我都好多謝佢。咁咧，大家唔知有冇聽過泰國呢一個叫做普萊大師嘅一個女人咧，佢咧就係有嗰個預知能力嘅。佢唔單止有預知能力，佢仲可以即係好似我咁樣可以睇得到一啲人哋睇唔到嘅嘢啦，即係嗰種啦。咁咧佢就不停咁樣因為我嘅視頻都係講類似嘅嘢噶嘛，靈性啊。即係嗰啲鬼神啊，或者乜嘢嗰啲或者係宗教啊嗰啲啦，所以佢嘅視頻咧就成日都喺我嘅手機入邊彈出嚟。咁我好早期已經 follow 佢噶啦，不過我又冇去理人哋啦，即係人哋要講係人哋嘅事，我又唔去理佢啦。咁咧就其實好耐之前佢不停咁樣喺視頻度出現啦，喺我嘅手機入邊出現咧，我都不停咁樣去聽到佢講預測嘅嘢，即係預測邊度有天災啊，邊度有地震啊，跟住邊度會有火山爆發啊，即係嗰種啦嚇。咁咧又會邊度有瘟疫啊？咁佢講嘅嗰啲嘢咧都命中率都幾高嘅，佢就有啲似阿南德咁樣咯。即係阿南德咧，初普黎大師未出嘅時候咧，阿南德咧就成日出嚟用觀星術咧去講話呢個世界邊度會有天災，跟住咧嗰個。火星同木星又接近邊個軌道，即係嗰種啦嚇。咁用呢個星象或者係即係嗰啲去講俾大家聽，會嚟緊會發生乜嘢大事，即係嗰種啦。咁其實佢哋兩個咧都命中率咧都起碼都7成8成嘅咁樣啦。所以咧就有啲佢係唔中。咁咧我就同大家講，其實我都有呢種功能㗎。咁咧人哋阿南德同埋呢個普萊大師而家好紅啦，咁咧所以因為好多人都好信服佢即係佢哋講嘅，因為佢講嗰啲嘢咧命中率都幾高，咁咧所以咧我就今日同大家講下呢個主題。大家都知道我細個嘅時候咧，我同大家講過啦，我細個嘅時候咧，我已經可以睇到好多嘢噶啦。咁我細個嘅時候咧，我見到嗰啲嘢咧，我就以為全世界都可以見得到嘅，咁咧所以咧我就不停咁樣同我阿媽講，就成日都俾我阿媽鬧。我試過有一次喺我爸種嘅甘蔗地嗰度咧，即係我去斬劈蔗愛嚟食啊嘛。咁我爸種嗰啲紅色嗰啲甘蔗咧，就喺我屋企附近嘅，種咗一大片嗰啲蔗。咁我去劈蔗嘅時候咧，就見到蔗林入邊是哩沙啦是哩沙啦，跟住咧聽到即係個蔗林入邊好嘈嘅聲音，跟住咧就見到有一個好大嘅物體咧，就喺嗰個蔗林嗰度喐動。咁我又唔知佢係乜嘢物體咧，佢又唔係蛇。總之就覺得好奇怪啦。跟住我就大嗌啦。咁大嗌咧，跟住咧我屋企咧就我阿爸、我阿叔，所有人都跑過嚟問我做咩事啊？發生咩事啊？我就話咧有一個好龐大嘅物體咧喺個蔗林嗰度出現啊。跟住咧我話我唔知係乜嘢嚟㗎不過咧我見到就好驚，跟住我就嗌啦。跟住咧所有人都同我講邊度啊？喺邊度啊？明明就喺我前邊，喺我眼前，但係佢哋所有人都睇唔到。
所有人都睇唔到。跟住咧，我形容俾大家聽就係咩咧？佢又似蛇，佢又唔係蛇，但係佢係有頭嘅。跟住咧，總之就係好奇怪嘅，唔知係乜嘢嘅，我又喺我哋地球上係冇見過呢種物種嘅。咁咧我就好大聲咁樣嗌啦，就話：哎呀，有乜嘢啊咁樣，即係我又冇講出係乜嘢。總之就覺得好奇怪啦，唔知係乜嘢嘅，我就喺度大叫啦。跟住我阿叔啊、我阿爸、我阿媽嗰啲全部跑過嚟問我咩事。跟住咧，佢哋一嚟到邊度有乜嘢啊？發生咩事啊？周圍猛黃，佢哋話乜嘢都睇唔到。但係我自己活生生睇到嘅咧，就係嗰個嘢喺個甘蔗地嗰度喐下。嗰陣時仲係讀緊小學，唔知幾多年班嘅。跟住由嗰陣時開始，我知道原來我可以睇得到嘅嘢，人哋睇唔到㗎。咁咧，我每一日返學咧，都經過一棵，即係經過一條橋，橋底嗰度咧就有一棵木棉花樹。咁咧嗰木棉花樹咧，每一次我經過咧，我都見到一個婆婆咧就喺個樹嗰度咧就望住我笑嘅。咁咧我就覺得好奇怪啦。跟住我就同我身邊嗰啲同學講，我話：你見唔見到嗰棵樹有一個婆婆喺度笑啊？跟住佢哋話：嚇，邊度啊？咁啊猛咁話：嚇，邊度有婆婆啊？咁樣佢哋話婆婆爬咗棵樹度啊。咁樣我話唔係啊，直頭喺樹入邊啊，即係咁樣咁同佢哋講。但係咧佢哋咧睇唔到。由嗰陣時開始，我知道原來有好多嘢我睇得到嘅，人哋係睇唔到嘅。嗰陣時我細個咧，我爸我媽咧我阿媽就出咗深圳打工，咁我爸爸咧就去幫人哋做嗰啲，人哋邀請我爸爸去做嗰啲爆石爆破手啊。咁我爸爸咧就去做嘢，做到好夜先返屋企。我咧就帶住我細佬，我家姐已經出咗去打工啦。跟住咧我就帶住我細佬，長期我爸掉低我同我細佬喺屋企嘅。咁咧我細佬就係怕死鬼嚟嘅。咁我晚晚瞓覺咧，我都見到窗邊出邊咧，窗口嘅出邊咧企住一個男人。咁咧因為我有試過同我細佬講，但我細佬驚到咧就捲入咗去我嘅，即係要我抱住佢啊！佢好驚啊，夜晚黑。咁咧收尾咧我驚嚇親我細佬，所以我就唔敢再講啦。但係我晚晚都睇到有一個男人嘅嗰個身影咧，就企喺個窗邊嗰度，即係咁樣啦。咁我問我細佬睇唔睇到，我細佬就話冇睇唔到，但係佢就驚到鼻哥窿都冇肉，即係嗰種啦。跟住翻到嚟咧，我就同我阿媽講，即係我打電話，即係咧我阿媽打電話翻嚟嘅時候咧，咁我同我阿媽講，我話阿媽我好驚啊，夜晚黑成日都見到呢啲嘢咁樣咯。我阿媽就話我心理作用，你唔好驚啦，你要睇好細佬嚟啊，即係咁樣。我其實都係大我細佬1歲都唔到，但係咧我細佬係怕死鬼嚟嘅，我細佬細個好怕死嘅。咁咧就即係我慢慢開始覺得原來有好多嘢我係睇得到，但係人哋睇唔到嘅。所以咧我就開始知道，無論我同我阿媽講，我阿媽又係鬧我；我同我細佬講，我細佬驚到鼻哥窿都冇肉。我出到嚟做嘢之後，我有時見到啲嘢同我家姐講，我家姐嗰啲反應比我阿媽同我細佬仲犀利啊！唔好同我講啊！唔好同我講啊！你見到乜都唔好同我講啊！咁樣。自從嗰次開始咧，我就開始知道原來呢個世間有好多嘢我睇得到，人哋睇唔到嘅。初嗰陣時，我以為咧全世界都可以睇得到，所以我將我自己睇到嘅嘢同人講。人哋唔了解我，仲要俾人鬧，所以我就開始慢慢唔講啦。當我出到嚟社會之後咧，我同大家講過，我喺嗰個婚宴嗰度咧，我喺酒店做嘅時候，我見過好多場嘅婚宴。咁咧唔知點解，我一見到新郎哥，因為我嗰陣時好多時都俾人哋叫我去做 head table 噶嘛，即係咧嗰啲主家席嗰啲啊，去招呼嗰啲老爺奶奶啊，或者係外父外母啊，或者係新郎哥啊、新娘子啊，幫嗰啲新娘啊拉下嗰啲裙擺啊，即係嗰種咧，因為佢個婚紗咪好長嘅一個尾巴咁樣咧，就去招呼佢哋嘅，即係跟進佢哋嗰啲啦，即係咁樣。我一翻到嚟，個經理已經叫我唔使 briefing，你去台前企住啦，咁樣去招呼下嗰啲即係咧新老爺新奶奶即係嗰種啦嚇。我一入到會場，我唔知點解一入到會場，一見到嗰兩個新人咧，嗰個 picture 咧就係咩咧？就係佢哋嗌交啊，
佢哋嗰啲生活之中嘅嗰啲咁樣嘅，甚至乎有啲喺現場就嗌交啦，已經即係結婚當日就已經嗌交啦。咁但係我咧我就一去到我就見到佢哋兩個即係嗰種咧，即係咧嗰啲即係總之就嗰個景象咧，一下子咧就喺我個腦嗰度出現咗嗰個畫面㗎啦。咁咧我就知道原來佢哋兩個係唔夾嘅，即係嗰種啦嚇。咁至於嗰個時間段，佢哋會喺埋一齊幾耐，我唔知道。但係我就一見到佢哋嗰個腦嗰度咧，第一個就有一個畫面產生。嗰陣時我係未覺醒嘅，係未覺醒嘅。不過咧就有呢種咁樣嘅心電感應，一同嗰個男人溝通，一同嗰個女人溝通，我就知道原來佢哋嘅婚姻好短暫嘅。咁咧，但係嗰陣時嗰陣時個我未覺醒，但係咧我已經學佛啦，我知道乜嘢叫做因果，我就未覺醒嘅嗰陣時，因為我好細個已經即係我同大家講過，我好細個嘅松果體已經係開㗎啦，咁所以咧可以個感知能力好強㗎，可以讀人心術㗎，所以咧一埋嚟就知道佢哋兩個夾與唔夾㗎啦。咁咧但係我又唔講喎，即係我又唔講喎，因為我開始知道我學佛啊嘛。我知道有啲嘢係唔可以講出嚟嘅，講出嚟影響到人哋，同埋係犯口業嘅。咁但係嗰陣時個我係睇得到啫，我係唔知道點解我會有呢種功能，我唔知。總之就係嗰種感應好犀利啊，係有啲女人咧，佢行埋嚟我身邊同我講嘢，其實咧我都唔使佢講任何，我已經知道佢過嚟同我接近嘅嗰個用意係乜嘢。哇！嗰個心電感應咧非常之強，咁所以咧，但係咧，我係初嗰陣時咧，我都即係咧會見到一啲乜嘢嘢咧，我都會打同我媽講，因為我唔知同邊個講，因為我媽本身又學佛嘅咧，你知道，我媽又學佛嘅，我爸爸又嗰啲唔肯傾電話嗰啲人嚟嘅，我家姐，我話俾你聽，我雖然我有一個家姐，但係我家姐從來都唔係我嘅知心友嚟。因為點解咧？我唔知點解咧，我同我家姐麻麻地夾嘅。因為點解咧？我有心事從來唔同我家姐講。因為點解咧？每一次我同我家姐講一啲話題，例如我一講我自己即係見到啊某啲嘢，我家姐會鬧我。跟住咧，如果我同佢講一啲人生嘅嗰啲話題咧，我家姐就會坐喺度一日喺度不停咁樣教我點做人，點，即係嗰種嘅。咁咧。又教我，即係我喺我家姐嘅心目中咧，永遠都係一個唔完美嘅細妹嚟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我每一次一坐低，我家姐就教我做人，點，即係咁嗰種啦嚇。佢又覺得我咧，因為我家姐咧由細到大咧，佢嘅感情生活咧係比我順利嘅。咁我咧就係嗰啲咧細個咧就即係出到嚟社會之後咧，我都係一個。即係幾反叛嘅，即係嗰種性格嗰作風咧，係有啲幾唔跟傳統嗰啲咯。所以我家姐就成日覺得我咧係嗰啲咧，即係點講啊？好即係點講咧？好率性啊，同埋咧好似咧，即係永遠我喺我家姐嘅心目中，我家姐都覺得我係不及佢嘅。所以咧就每一次見面咧，我家姐都要教我好多嘢嘅，教我煮飯啊，教我做人啊。教我點樣去同人同人之間嘅相處啊！教我咧就即係變咗我永遠都只有聽佢講，但係我家姐從來冇聆聽過我內心嘅聲音咯。所以咧我家姐從來都唔係我嘅傾訴對象嚟嘅，只有佢講嘢，佢講所有嘢，只有我坐喺度猛聽佢講。但係我家姐從來冇入心去關心我呢個妹嘅心路歷程，即係嗰種咯。所以咧，我就久而久之，我唔係太黐我家姐。咁咧，所以咧，我有乜嘢咧都會同我阿媽講。其實同我阿媽講亦都係嘥氣嘅，因為點解咧？我阿媽咧，佢學佛又唔係學得好，即係我阿媽佢本身學佛，但係佢又唔係嗰啲學佛學到好高情操嗰啲。其實佢係一個好執着嘅人嚟。只不過咧，我同佢講係因為我冇人講。咁佢係生我噶嘛，養大我噶嘛。咁咧佢知道我嘅性格噶嘛，所以咧，其實我根本唔係要佢俾咩意見我，只不過我係冇人講嘅時候，我就揾佢講下。點知我阿媽俾我嘅嗰種感覺咧就係，哎呀，你點解成日都咁多夢㗎？
啊，點解你嘅身上咁多呢啲咁樣㗎？即係咁樣啊，即係成日覺得我咧就好似我自己攞嚟嘅，好似咧即係意思即係話想我做翻一個平平凡凡嘅人咯。唔好成日同我講咁多呢啲嘢啦，得嗰種。所以我同大家講啊，我人生一路以嚟咧喺我身上發生過好多事，嗰啲嘢咧，我真係冇一個人同我講，即係冇一個人可以同我傾訴得到嘅。咁咧，當我學咗佛之後咧，有一段時間咧，我去過佛堂。我去過佛堂咧，即係香港嘅佛堂。嗰啲，我亦都將我嘅情況講俾我所謂嘅即係當時嘅師傅聽，話俾佢聽話我有呢種。咁個師傅咧就同我講話，我個業障好重，話我嘅業障好重啊！要快啲多啲翻嚟參加法會啊！多啲咧乜啊，即係嗰種啦，即係話我嘅業障重啊！嗰陣時嘅我更加困擾，因為你諗下，我只不過個普通人嚟嘅啫嘛。咁咧，我細個又會有呢種情況。咁咧同任何人講，任何人都唔明白我。咁咧，當時嘅另一半，即係我當時嘅另一半啦，聽到我有呢種情況，收尾咧仲連瞓覺都唔同我瞓啊！即係覺得我好困擾佢啊！即係嗰種啊，長期掉低我自己一個，即係嗰種啦。咁咧我就覺得點解身邊咧冇一個人明白我，就連我最尊重嘅師傅，即係咧喺我心目中，因為嗰陣時我啱啱學佛，法喜充滿。咁咧我就覺得我以為咧我自己喺身上發生嘅事情咧，我可以同我嘅師傅講，因為佢咁高嘅境界，佢一定會即係可以知好多嘢噶啦。原來佢唔係，即係我去同佢講嘅意，佢亦都係俾到我一種感覺咧，就係你個業障好重啊，你要多啲翻嚟參加法會啊，不停咁樣做功德啊，即係嗰種啦。所以咧嗰陣時嘅我咧好迷茫。由細到大咧，冇一個人真心聆聽過我內心嘅聲音，亦都冇人明白我點解有乜嘢原因係會同人哋唔同。自從我識咗我嘅另一半之後，我將我由細到大嘅所有嘅同人哋嘅唔同，咁咧屋企人對我嘅唔了解，我嘅 ex 對我嘅唔了解，我所有嘢都同佢講，因為我同佢嗰陣時，我同佢。我未同佢拍拖嘅時候咧，佢成日約我去大排檔食，即係咧食大排檔咧，跟住就飲啤酒啦，跟住就佢一路聆聽我講啊，佢一路聆聽我終於覺得我揾到一個知音人，肯聆聽下我，肯聆聽我嘅內心嘅聲音，就因為點解我會選擇同我另一半一齊咧？就係因為我細個有呢種情況，我同我阿媽講，我阿媽又鬧我，我細佬比我仲驚，我家姐嗰啲咧，永遠都唔係我嘅傾訴對象嚟嘅。咁咧，我嘅當時嘅另一半更加唔了解我。佢同我講，我同佢講呢種情況嘅時候咧，佢驚到咧，佢自己本身即係氣管咧，即係成日都麻麻地好啦。咁佢就話係我影響到佢嘅，即係嗰種咯。所以嗰陣時咧，我真係感覺上有啲千夫所指，但係自己有咁嘅情況，自己本身身上有咁嘅情況，又唔知同邊個講。當我識咗我而家嘅另一半嘅時候咧，我將我來咁多年由細到大，跟住我見到嘅嘢，我身上發生嘅嘢，我乜嘢都好咧。我都逐啲同佢講，佢咧跟住咧，佢雖然係唔識，但係咧，我感覺上我自己內心嗰啲嘢咧，全部好似同佢傾訴咗，我個內心感覺到，我就問佢，我話你相唔相信我有呢種咁樣嘅係咪真㗎咁樣咯？佢話相信，我問佢點解你會咁相信咧？佢就話嘞喎，因為佢曾經接觸過道教，所以佢知道有呢啲嘢嘅。佢話佢亦都試過咧，喺以前租人哋即係咧喺旺角咧租人哋個屋嗰陣時咧，嗰間屋嗰度咧有嗰啲咁有嗰啲即係嗰啲即係咧嗰啲鬼壓床嗰啲啊，即係咁樣咧。所以咧佢話佢信㗎咁樣咯。好多人咧都覺得咧，我識我嘅另一半咧，點解
會同佢一齊咧？點解會即係同佢咁有共鳴咧？嗰啲人就以為我係佢啊，或者係貪佢錢嘅。其實我嗰段時間咧，係我最需要一個聆聽者嘅時候，佢就係嗰個角色啦。佢全程我講，無論喺屋企又好，喺餐廳又好，或者係嗰大排檔咧，同我一齊兩個飲杯嘅時候咧，我就同佢將我自己嘅嗰啲不可思議嘅嘢同佢講。佢重點係佢一樣嘢，佢雖然佢唔識，但佢信喎，佢信我講喎，佢又好聆聽我講喎。咁咧，所以咧我就覺得我好似揾到一個知音人咁樣啊！咁耐以嚟，包括我嘅前任，佢冇一個人理解我所講嘅嘢㗎，包括我阿媽嗰啲都係啊。所以咧，我就感覺上咧，唔知係咪啱啱碰着剛剛啊，又或者係緣分嘅安排咧，就我同佢講嗰啲所有嘢，佢都信。即係我而家嘅另一半啊，我就同佢講，我就開始不停同佢講一啲我見到嘅嘢。我之前同大家分享啦，就話即係開始見到一啲預知未發生嘅事情。初初我同我另一半講嘅時候，我另一半淨係聽嘅，淨係聽我講啫，佢就冇咩即係咧好大嘅嗰啲反應嘅，即係聽完就算啦，即係嗰種啦。當我開始慢慢喺佢嘅耳仔邊嗰度咧講一啲咧我可以見得到嘅嘢啦，即係未發生嘅嘢。初初佢都同我講，喂，你唔好亂講啊，咁樣講咯。你唔好亂講啊，咁樣咯。死人㗎，咁講咯，嗬。我就同佢講，我話我同你講啫嘛，我又冇同第個講，咁樣咯，嗬。咁跟住我同佢講，即係話俾我嘅另一半聽，我話我夢到咧，你屋企對面嗰個人咧走咗，跟住咧嗰個我嘅另一半就話，哇，你唔好亂講啊，人哋仲喺度啊，咁樣。佢話我琴日都仲見到佢咁樣咯。跟住我就話我唔知，我話我喺我個夢境入邊，我見到佢走咗咯，即係咁樣咯。跟住我嘅另一半仲鬧我啊，話我你唔好亂講啊咁樣。點知隔咗冇幾耐之後咧，就收到佢嘅消息，就話佢自殺走咗。咁咧，我嘅另一半就同我講，哇，佢話你有啲乜嘢？以後如果見到啲乜嘢，你唔好同我講啊。佢話你唔好同我講啊。我話點解啊？佢話你講咗出嚟，人哋會心會認住噶嘛，即係咁樣咯。咁咧，我就今日想同大家講咩叫做預知能力咧？真係㗎！當我覺醒咗之後啦，因為咧有一段時間咧，呢個泰國呢個普內大師咧，佢個視頻咧，成日都出現喺我嘅手機入邊。我都有 follow 佢嘅有相關嘅嗰啲資訊嘅。咁我係睇啫，我亦都有同我嘅另一半講，我話泰國有一個呢個大師咧，不停咁樣出嚟預言嗰啲嘢啦，嗬。跟住咧，個命中率都幾高喎，咁樣咯，嗬。跟住我嘅另一半講，咁你又唔出嚟做下呢啲嘢？咁問我，你都有㗎？佢話你都有㗎，點解你又唔出嚟？你又唔喺你個頻道度講嘅？咁樣你講嘅可能你仲紅過佢啊，即係咁樣咯。跟住我嘅另一半咁同我講啊，佢話哇，你個死八婆，你嗰啲命中率都好高喎。佢話普內大師可能命中率7-8成，可能你100%中啊，咁樣同我講啊。我話咁我又冇咁犀利咁樣咯，嗬。不過但係人哋已經係咁紅嘅大師，無論係阿南德又好，或者係普內大師又好，佢都係嗰啲即係咧已經係咁出名嘅，即係咁樣。我只不過我成日都強調一樣嘢，我只不過一個普通人嚟嘅啫，我唔係什麼大師。我好坦白同大家講，我從來冇跟過任何大師學過任何嘢，我所有嘢都係無師自通嘅，即係咧，我係嗰啲誤打誤撞。即係糊糊碌碌咁樣，我又唔知發生乜嘢事，就咁樣過咗我嘅前半生啦。咁咧，即係咧，但係到我後嚟咧，到我覺醒咗之後啦，咁我先知道咧，原來咧，所謂嘅預知能力咧，即係大陸感，其實係每一個人都有嘅，只不過你係，即係咧嗰個能力係強定係弱咁解嘅啫。我同大家講，你哋有冇發覺？你哋去到一個地方，嗰個地方你感覺到，一去到一個地方，你感覺到呢樣嘢好唔舒服。即係去到一個地方，嗰間屋嗰個磁場，你一入到去，你感覺到好唔舒服。又或者你見到一個人，咁咧你感覺到咧佢都未講嘢，你就感覺到咧同佢個嗰個頻率唔啱。
即係咧感覺上好似有啲你唔識咩叫頻率，唔識得乜嘢叫磁場，但係你就感覺咧同佢好似有啲格格不入嗰種感覺。呢種感覺其實就係預知能力嘅一種嚟嘅大陸感，即係嗰種大陸感啊！即係咧其實咧神同我哋講咧，點解會有預知嘅咧？即係我不停咁啊喺視頻同大家講，其實係我哋地球咧先有呢個時間嘅，即係咧有過去、未來、過去、現在、未來，或者係嗰個佛家講嘅前生、今生、下一生。咁但係其實喺佛即係喺宇宙論嚟講咧，呢個就叫做咩咧？每一個人其實都係活在當下嘅，每一個人都係活在當下嘅。過去、現在、未來係同一時間發生嘅，同一時間發生嘅。所以咧喺即係喺佛家講佛經入邊講嘅就係前生、今生、下一生啦嚇。咁咧，但係咧喺我哋嘅宇宙論嚟講咧，就係即係咧每一分鐘都係活在當下，每一秒鐘都係喺當下嘅。即係如果既然係當下嘅話，佢就冇分乜嘢係叫做過去或者係未來嘅，所有嘢都係即時發生嘅。咁咧，如果乜嘢嘢都係按照咁樣嘅推理，乜嘢都係即時發生嘅時候，咁即係話冇乜嘢係未來㗎啦。咁如果冇嘢係未來嘅話，咁即係唔存在乜嘢叫預知㗎啦。明我講乜嘢？所有嘢都係喺我哋嘅嗰個，我同大家講過，因為我哋其實每一分鐘，即係其實我哋咧係每一個人嚟到呢個世間都有呢個寫好咗嘅藍圖，每一件事情嘅發生都係安排好嘅，每一個感受都係當下嘅感受嘅。你感受過嘅嘢 pass 咗，你就會將嗰樣嘢變成過去式。你可以講係你嘅即係咧你嘅前生，即係嗰種啦。咁但係未發生嘅嘢，你哋就將佢講為未來。實質嚟講係所有嘢都係同時間進行嘅，過去、現在、未來都係同一時間進行嘅。咁但係點解有啲人佢可以感知得到一啲你哋眼中所謂未發生嘅事情呢？就係因為其實佢嘅白色田入邊，其實已經有一個所有嘢都係我同大家講過，所有嘅記憶體都已經喺我哋嘅即係佛家講嘅白色田，即係咧嘅阿賴耶識，即係大白色嘅阿賴耶識入邊就儲存好咗噶啦。咁咧你亦都可以用宇宙論嚟講，就係咧我哋嘅所有嘅過去生嚟過地球幾多生嘅嗰啲記憶體咧，全部封存咗喺我哋嘅記憶庫入邊。佢哋就叫做阿卡西之路，即係喺嗰啲身心靈導師入邊口中所講嘅阿卡西之路。但係咧，如果係我哋如果用宇宙學嚟講，呢個就係儲存喺我哋靈魂嘅，即係我哋靈魂嘅嗰個意識入邊。其實我哋點解嚟到呢個世間？我哋嚟到呢個世間就好似呢個即係咧嗰個日本嘅稻盛和夫話齋，我哋每一生嚟到呢個地球，就係走嘅時候比嚟嘅時候嘅層次高咗一點點。咁咧呢個就係呢個就係嚟到呢個世間嘅意義啦。就係因為點解咧？每一生嚟到地球，當你 KO 咗你所有嘅課題，你嘅靈魂嘅層次又升高咗噶啦，所以大家嘅過去生嘅所有嘅記憶體都係喺我哋嘅靈魂嘅嗰個 IQ 入邊。所以咧，當你嘅大陸感，即係當你本身，因為點解我可以預知得到咧？點解呢個普萊大師佢可以預知得到咧？其實你哋所謂嘅預知根本就係當下發生嘅事情嚟嘅，就係當下發生嘅事情嚟㗎。因為點解我會喺我嘅視頻度逐個咁樣去拆解，同你哋拆解乜嘢叫做時間空間，乜嘢叫做維度，乜嘢叫做嗰啲咁樣嘅人身體嘅脈輪啊！我咪逐個咁樣拆解嘅。咁啊同大家講過啦，就話我哋地球先有時間嘅，係其他個維度係冇時間嘅，所有嘢都係即時發生嘅。咁咧，所以咧，當你本身又好似我咁樣嘅嗰個松果體一開嘅時候咧，
我可以嗰個大陸感非常之強嘅時候咧，我就可以知得到，即係咧嗰個藍圖入邊，我即將會發生一啲乜嘢事，即係嗰種啊，即將會發生乜嘢事喺人嘅眼中入邊，呢個就叫做預知能力。即係咧所謂阿普內大師啊，同埋呢個阿南德啊，佢哋口中所講嘅嗰啲叫做預知，其實唔係咩預知㗎，根本因為地球有時間，地球嘅時間咧係比我哋靈界嘅慢，所以咧其實當你未去感受到呢樣嘢嘅時候，你就將佢講話係即係未發生嘅事情。其實嗰件事情已經係喺其他維度已經係發生咗㗎啦。所以咧嗰陣時咧，日本咧有一個漫畫家咧，佢自己個國家，佢自己個國嘅，即係佢出咗一本漫畫，嗰本漫畫咧又係咧好多嘢，即係有預知嘅啦。跟住咧個命中率都幾高喎，所以咧嗰陣時咧佢預測咧日本會大海嘯啦，跟住咧搞到咧一夜之間咧日本嘅經濟啊，即係咧停擺啊，因為點解咧？有好多人唔敢去日本。因為佢哋話日本有地震，因為呢個其實就唔係人哋就冇出嚟講話幾時有地震嘅，係嗰啲人去解讀人哋嗰本漫畫嘅書，就話俾人聽話日本有地震，就一個咁樣嘅傳言就可以令到整個日本咧嗰段時間冇人敢去，咁咧經濟咧一下就即係陷入呢個即係咧冇人敢去消費啊，又冇人去旅行，因為大家每個國家都係旅遊業大王噶嘛，所以冇人去，冇人消費，咁你個國家咪咩咯，係嘛？經濟咪差咯，即係咁樣咯。咁其實咧，我同大家講過，我喺視頻同大家講過，其實佢講嘅嘢未必係唔啱嘅，因為咧有陣時我即係講我自己嚟講啊，有陣時我睇到個畫面咧。佢未必係喺呢一個維度嘅，因為點解咧？我同大家講過，我哋喺好多個維度入邊係有我哋嘅存在㗎。即係例如我呢個發用嘅一個肉身，喺好多個維度都有我嘅存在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你要知道神就係咁樣去分解自己嘅分子粒子嘅，所以咧，既然我哋係神，咁我哋嘅功能亦都係同神係一樣嘅，喺好多個維度入邊都有我哋嘅存在。咁但係佢睇到個畫面咧，未必係佢而家呢個維度嘅畫面，可能喺第二個平行時空入邊，佢已經發生咗，但係喺呢個平行時空就冇發生。所以咧，好多嗰啲所謂預知能力嗰啲人，點解有啲嘢係會發生到，有啲嘢冇發生到咧？就因為確實佢喺第二個維度已經係實現咗嘅，就唔代表佢講嘅嘢咧係唔啱嘅。可能佢講嘅嘢係啱，佢睇到個 picture 咧，可能未必係呢一個時空。係第二個時空已經發生咗嘅。我同大家講，因為點解咧？因為我以前都係戇居居嘅，其實我都有呢種功能㗎。因為我同大家講過，點解我要咁樣去解釋俾大家聽？就因為我以前同人哋講嘅嘢，成日都俾人鬧。咁咧，我亦都同大家講過，我同我最親密嘅朋友，佢同佢講，即係諗住幫佢啊。因為點解咧？即係避過呢啲地雷啊！即係人生之中避開呢啲地雷啊，唔好踩呢啲地雷。但係咧，點知咧？我同佢講咧，佢冇幫我保守秘密，佢仲要將呢啲嘢講俾佢嘅另一半聽，跟住佢嘅另一半走嚟鬧我。咁我就開始知道咧，有啲嘢我另一半同我講，佢話：你唔好亂講啊，死人㗎大佬咁樣咯嗬。跟住咧，收尾咧，我講咗冇幾耐之後，嗰件事情就發生咗啦。跟住我嘅另一半走嚟同我講：哇！佢話佢仲要同我講粗口啊！佢話：哇！你都幾撚恐怖喎！佢話。你知道嗰啲嘢唔好同我講啊！佢話如果你見到一啲乜嘢未發生嘅嘢，唔好同我講啊！咁樣，佢話你講俾我聽，我會認住㗎咁樣咯。咁我就同大家講，其實預知能力咧，我話俾你聽係邊一個都有嘅，只不過係強與弱嘅嗰個問題嚟㗎。但係我咧就好強，我好強㗎，我都同大家講，我一見到街上見到嗰個人，我可以睇得到佢身上嘅光。我亦都可以一見到呢個人同我傾偈，或者即係一對情侶喺我前面咧，我就可以睇得到佢哋係冇結果嘅。咁咧有一啲人咧，佢要去做啲乜嘢之前同我講嘅時候咧，我一下嗰個畫面咧就有佢嚟緊，即係嗰個結果就會出現喺我嘅嗰個腦入邊噶啦。
好似一個電影咁樣播出嚟㗎。咁咧以前嘅我咧就會，不過咧其實講真我都係幾叻㗎啦已經，因為點解咧？我所見到嘅嘢我淨係同我媽講，淨係同我嘅另一半講。咁咧我淨係同我之前嘅另一半講，之前個另一半咧佢唔接受我講，佢唔接受我講咧就變咗咧就當咗我係嗰啲科學怪人啊，即係咁樣啦。跟住我哋嘅感情就慢慢就淡啦。跟住咧我而家嘅另一半咧，我同佢講，因為點解我可以同佢夾得到咧？就係因為佢好得意嘅，我嘅另一半，我同佢講啲乜嘢咧，佢都信嘅。不過咧有陣時咧，佢嗰啲性格咧就係有陣時我講咗俾佢聽之後咧中咗咧，佢就走嚟同我講，佢話哇，佢話即係咧同喺我因為佢喺我面前嘅乜嘢都夠膽講噶嘛。我哋兩個好真噶，我哋兩個冇話即係咧我喺佢面前又係一個好真實嘅我乜都同佢講嘅，佢都乜都同我講。咁咧一翻到嚟咧，有陣時我俾我講中嘅嘢咧，佢一翻到嚟佢就同我講，哇好撚恐怖喎你！佢話你佢話即係俾你講中咗喎咁樣。我都話咯，我其實我已經好叻噶啦，因為點解咧？我未至於去到逢人就講，我未至於去到逢人就講，因為點解咧？因為我知道呢個世界好多人好中意講是非，同埋一樣嘢咧就係你講咗俾人聽未發生嘅事情，你俾人鬧死你啦！我同大家講過，我試過㗎，我試過講俾我嘅好朋友聽，但係我好朋友咧就將我講嗰啲嘢就講咗俾佢嘅嗰個男士聽，嗰個男士走嚟鬧到我爆炸咁樣咧，咁咧所以咧，咁總之嗰個結果都係我講嘅結果嚟嘅，只不過當時嗰一刻你去同人講，人哋係唔會信你講咯，好冇啊？所以咧我就同我另一半講，其實我已經好叻㗎啦。我睇到嗰啲普萊大師又好，或者係嗰啲阿南德嗰啲又好啦，佢哋都出嚟講預知嗰啲啦嚇。跟住咧呢個普萊大師咧，當時我另一半同我講嘅時候咧，我同我另一半講，我話泰國有一個咁嘅大師咧，即係咧預測嗰啲嘢都幾準㗎喎。跟住咧佢而家好紅啊，全世界都電視台又請佢啦，跟住咧嗰個即係咧嗰啲 YouTube 頻道嗰啲人咧又請佢上去做嘉賓啦，即係嗰種啦。跟住我個另一半同我講，咁點解你咁奪嘅？佢話我點解你咁奪嘅？你都可以去做呢啲嘢噶嘛？人哋都可以做，點解你唔做咧？你嘅視頻咧就戇居居咁樣老實咁樣就係講個理論俾人聽。你講下呢啲預知嘅嘢啊，你即刻紅爆啦咁同我講。我當時係點樣回應我嘅另一半嘅？我話你知唔知呢個世界有一句説話叫做咩啊？天機不可泄漏。跟住我另一半就話：切！佢話跟住咧過咗冇幾耐之後咧，呢個普羅大師自己走出嚟講話佢嗰個地獄個判官叫佢唔好再講咁多嘢啦。跟住咧嗰個釋迦牟尼佛亦都叫佢唔好講咁多嘢啦，你泄漏太多天機啦。係咪有呢樣嘢嘅咧？係有嘅。既然點解我會知咧？係神同我講嘅。佢話咧呢個世間所有好多嘢咧，點解會成為秘密咧？就係因為有好多嘢咧，天機不可泄漏。你哋過去生喺光嘅世界定立嗰個藍圖咧，係所有嘢都係你自己定立嘅。但係咧，點解你嚟到呢個世間好多嘢你會唔記得咧？根本嚟到呢個世間佢就係要你唔記得，佢本身就係要你唔記得。佢當你乜嘢嘢都知道嘅時候，個遊戲就唔好玩㗎。佢就係要你喺一張白紙，喺一張白紙嘅情況下，乜嘢都唔知嘅情況下咧，就去過呢一生，慢慢去領悟，慢慢去感受。當有一啲嘢咧，未發生嘅事情，你如果咁知道，你將嗰啲嘢講咗俾人哋聽咧，咁人哋就避過好多。佢唔係涉及咧，就係話一個人嘅，係身邊可能係一個連帶關係，就係即係例如一段感情，你會涉及到咧就係兩個家庭，或者孩子，或者係婚姻，或者係兩個另一半，即係嗰種咯。咁咧，所以咧，因為大家嘅藍圖係咁樣定噶嘛。嗰個即係個劇本係咁樣寫噶嘛。咁如果你去咁過早去講咗呢啲俾人哋聽，
咁你就涉及到唔係一個人兩個人嘅問題嚟㗎，係整個家族嗰個因果。所以佢哋就避開咗人哋國語話齋避開嗰啲傾啊，即係嗰啲即係香港人叫做唔好踩地雷啊，即係嗰種啊。所以咧，我已經好叻㗎啦，因為點解咧？其實我有呢種情況㗎，不過咧我唔講，我淨係同我阿媽講，我身邊嘅另一半，即係我嘅以前嘅前任，同佢哋講，佢哋都唔明白我。包括我自己個好朋友，我亦都試過撞板去，即係咧口快，我見到嗰個情景同佢講，跟住咧講俾佢聽，分析俾佢聽，點知佢又走去同佢嘅另一半講，跟住我就俾人哋鬧到爆，即係嗰種啦。所以我自從嗰時開始，我同我嘅另一半講，我話見到啲乜嘢我都唔會講。跟住到我收尾咧，到我覺醒咗之後咧，咁咧收尾啲宇宙同我講，原來咧真係唔可以講㗎，因為點解咧？佢話咧，既然所有嘢都一早定立嘅，大家都有一個咁嘅連帶關係嘅。如果人哋本身就係設計好，係要每個時刻，所以喺你生命中，我同大家講，所以喺你生命中出現嘅每一個人、每一段感情、每一段婚姻，其實都係注定㗎啦，係注定㗎。如果你一早去同人講咗咧，我話俾你聽，人哋咧就避開咗嗰個咧，佢就感受唔到佢劇本入邊寫嘅嘢㗎啦。咁咧，所以我明白到呢個道理，所以我而家拍視頻，我出嚟拍視頻，我淨係同你哋講理論。個理論咧，因為嗰個理論其實一早已經即係咧，無論各大宗教已經講過㗎啦。即係咧，例如基督教啊、佛教啊、釋迦牟尼佛2000幾百年前就開始講㗎啦呢啲道理，但係有幾多個人真正明白咧？咁咧好啦，跟住宇宙即係我哋嘅神亦都出嚟講解咗呢啲所謂嘅理論咧，就係一早已經講㗎啦。但係咧，等待你哋幾時有科學家慢慢，因為我哋地球嘅速度比較慢，龜速進行，咁咧所以咧就有好多嘢等住你哋慢慢去感受。實質嚟講，人哋2000幾百年前嘅釋迦牟尼佛已經將所有嘅呢啲咁嘅科學嘅嘢已經講到好透徹㗎啦，已經。但係要等到幾千年後嘅後人，而家先嚟去慢慢去將佢踢爆，即係嗰種啦。所以咧理論，你去講理論，好似而家我講嘅，我喺頻道度講嗰啲理論係冇問題嘅，因為點解咧？一早已經揭露咗㗎啦，呢啲理論，只不過係我用我生活嘅，即係當我去感受過啦，我覺得啊，原來曾經釋迦牟尼佛講嘅嘢，或者係呢個老子、莊子、孟子啊，又或者係我哋嘅宇宙講嘅所有人講嘅嘢，原來一早已經講晒㗎啦。只不過，但係咧有好多人咧，佢唔會明白理論咯，所以佢哋一定要用你生活嘅方式去講解俾佢聽。所以我就出嚟做呢個角色，就係用我自己嘅經歷去同大家分享，即係嗰種啦。因為我經歷過啊嘛，我感受過啊嘛。但係如果你將一啲所謂未發生嘅事情，就出嚟講咁多嘢嘅時候咧，神係唔建議你咁樣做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你如果你即係喺佛教嚟講，呢個就叫做有因必有果。如果你咁早就講咗咧，就即係人哋有一句説話，佛教入邊有一句説話叫做咩咧？菩薩就畏因，畏即係畏懼。菩薩就畏因，眾生就畏果。你明我講咩意思啊？即係種善因得善果，有因必有果。所以咧，連菩薩都唔會去干涉人哋嘅因果，何況我哋係普通人。即係你明咩意思啊？嗰啲佛菩薩咧，其實佢乜嘢嘢都知㗎，好似釋迦牟尼佛咁樣，過去生你做過乜嘢嘢，乜嘢因緣，即係大家可以去睇下呢個因果錄。因果錄咧，即係佛家入邊嘅叫因果錄，全部都係釋迦牟尼佛同大家講，觀世音菩薩係乜嘢因果，跟住咧地藏菩薩又有過去生又係乜嘢因果，呢個彌勒佛又有乜嘢因果，即係過去生佢哋嚟過地球好多生噶啦，每一生佢哋嘅因緣係啲乜嘢？呢個因果錄幾好睇噶，好似當講古仔咁樣，所以我睇過因果錄，我知道乜嘢叫種善因得善果，所以我就同大家講點解，其實我已經好叻噶啦。因為我可以控制得到，因為其實我喺生活之中我見過好多呢啲咁嘅 picture 啦，即係咁樣。例如嗰啲唔相識嘅人，我都可以睇得到佢哋，一下就可以睇得到佢哋佢哋個心諗啲乜，佢哋要去做啲乜嘢，會有啲乜嘢結果。
咁咧，所以咧，但係我可以控制得到我自己嘅嗰個傾訴欲啊，我唔講啊。但係你知唔知有好多人咧，佢係守唔到自己把口嘅，見到啲乜嘢咧就一定要講，有啲乜嘢咧就一早要講俾人哋知，即係嗰種啊。其實我已經生命之中，我已經係好少講噶啦，因為點解咧？我睇人講嘅，例如我媽啊，例如我另一半啊，我最好嘅朋友啊咁樣。但係我阿媽都試過，即係咧成日鬧我，唉你唔好亂講啊，即係嗰種啊，咁啦嗬。我就因為喺我身邊嘅人之中，成日俾我嘅嗰種 feedback 咧，我知道我係唔講得嘅，因為點解咧？第一，你講俾佢哋聽，佢哋嘅層次未去到咁高，同埋嗰件事情未發生。如果你同佢講咗，咁咧佢哋咧未知道、未感受得到結果嘅時候，佢一定會object你嘅。跟住咧，亦都試過我自己領嘢，就係我同我個好朋友講，咁就跟住咧，我個好朋友又講翻俾佢嘅男朋友聽，跟住佢嘅男朋友走嚟鬧到我爆，即係嗰種啦。跟住咧，但係嗰個結果都係我講嘅結果嚟嘅。所以咧，我亦都試過同我嘅另一半講，我話即係我而家嘅另一半，我同佢講，我話哇，我見到咧你屋企對面屋嗰個人咧點點點啊咁樣。跟住咧，我嘅另一半仲鬧我，你冇亂講啊！我琴日都仲見到佢咁樣咯。哦，點知咧過咗幾日之後就收到佢嘅消息，就係話佢咩咧走咗咯。所以咧就咁啊跟住我嘅另一半同我講，佢話哇，佢話你講嗰啲嘢都好撚準喎咁樣咯嗬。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你以為我話我之前我未同你一齊嘅時候，我已經同你講過噶啦。不過你係信佢，我唔知道你信與唔信啫。佢話我唔係唔信，不過我唔知道你咁準啫咁話，個命中率咁準啫咁樣咯。所以我同大家講啊，其實點解我而家有咁嘅層次，我都唔會出嚟亂講嘢咧？因為點解咧？因為神係唔批准嘅，真係好似嗰個普利大師話齋，嗰個如果你講咗太多嗰啲未發生嘅事情咧，你就洩漏咗天機。天機係不可洩漏嘅，因為點解咧？神講咧就話呢個世間既然有咁多個秘密，成為秘密，點解咧？就因為係我要將佢變成秘密。因為咧，如果你哋全世界都知道嗰個結果啦，咁咧嗰個遊戲規則就唔好玩嘅，同埋嗰個感受冇咁深。咁你嚟到呢個世間點解佢會創造二元對立咧？就係想你去感受噶嘛。有兩條路俾你揀，喺你完全唔知情嘅情況下，即係所有嘢你都唔知情嘅時候，誤打誤撞咁樣咧，去感受你人生入邊嘅所有課題。其實嗰個結果一早已經有嘅，點解佢會有？點解個普萊大師佢可以預知得到咧？其實所有嘅嘢我同大家講過，所有嘅嘢都係即時發生嘅，都係喺當下即時發生嘅。如果你即係咧意思，即係話喺宇宙個角度嚟講，所有嘅嘢都係冇過去、冇現在、冇未來嘅，就係當下嘅啫。咁所有嘅嘢都係當下發生，嗰個感受亦都係即時嘅，即時嘅感受嚟嘅。只不過我哋地球有時間，你將個時間線拉長咗，所以咧你就會將一件未發生嘅事變成係未來，根本就係當下㗎。咁點解有啲人佢可以感知得到，有啲人就冇感知唔到咧？就係因為佢個大陸感比任何人都強，佢有帶住過去生，即係通常佢如果佢有呢啲咁嘅感知能力咁強咧，都證明佢本身嗰個課題入邊咧。佢就要係嚟到呢今生係要做一啲嘢嘅，咁但係咧佢又唔可以透露咁多天機嘅喎。如果你透露咁多天機，人哋即係意思即係話避開咗個地雷，人哋冇踩到嘅話，佢就冇感受噶啦。咁所以我同大家講，我都有呢種功能嘅，但係點解咧？我同大家講，我唔係什麼大師，我係普通人嚟嘅。但係我同大家講，點解嗰啲已經修行到成為嗰啲高僧大德啊，又或者成為嗰啲古聖人啊，嗰啲佢都要揾地方匿埋咧。佢唔再接觸外界嗰啲咁樣咧，因為咧佢明白到有好多嘢佢可以睇得到個結果，有好多嘢佢知道點解有咩事情嚟緊會發生。咁佢又要知道，但佢又唔可以講喎。你知道，因為有啲嘢唔可以講噶嘛。就算菩薩都可以知道咁多嘢，佢都唔會講俾你聽啦。咁所以咧嗰啲咧，嗰啲所謂嘅越係高人嗰啲咧，就越係匿埋，就唔會俾人哋知道。因為點解咧？佢可以知得到好多嘢，可以知得到個結果。
可以知得到嗰個邊啲嘢應該講，邊啲嘢唔應該講，甚至乎當好似你咁樣，好似我開竅咗嘅咧，可以一下就可以感覺得到人哋嘅磁場嗰個頻率。我同大家講個頻率係好緊要嘅，頻率啊係好緊要嘅，因為點解咧？因為頻率先能夠取決於你嘅生活㗎，你生活之中所有嘅嘢都係取決於你嘅頻率。當一個人佢係開竅咗嘅，我唔理你係咩人啦，古時候嘅人又好，現今世上嘅人又好啦。當佢個頻率，當佢真正開竅啊嚇，真正開竅咧，咁咧佢個頻率就係好高噶啦，起碼超過600以上。咁但係咧，嗰啲未開竅嗰啲人咧，佢個頻率係處於邊一個狀態咧？多數都係200-300以下嘅。咁所以咧，大家個頻率唔一致嘅時候咧，就好容易有衝突嘅。咁人哋好似嗰個即係咧周星馳嗰套戲講嘅，上次講嘅咁樣嗬，就話你咩？佢話阿眉，點解你點解你要咁對我啊？佢話我唔中意你啦。佢話我哋大家都唔啱 channel 嘅咁樣。佢話一個係 AM， 一個 FM。如果你喺嗰個收音機入邊，一個係 AM， 一個喺 FM， 你收唔收得到你想要嘅嗰個即係咧嗰個本身你想，即係你本身想去聽即係香港電台嘅，咁但係咧你又走去扭去呢個新城電台，你覺得會唔會聽得到佢個頻道啊？聽唔到噶嘛，所以就話佢嗰個頻率咧，大家都唔相等嘅時候咧，當你一開竅咗，好似我而家咁樣，突然間都開竅咗咧，咁咧其實當你一開竅咗，其實你個頻率已經唔會低過400噶啦，話俾你聽。咁但係你嗰啲未開竅嘅人，佢個頻率仲喺200以下嘅，咁你同佢講乜嘢嘢，佢都聽唔明。佢講乜嘢嘢咧？大家都雞同鴨講，就好似呢個周星馳嗰個電影入邊講嘅，一個係 AM， 一個係 FM。我都有我之前我都冇睇過周星馳呢一段對白，我唔記得咗啦。我有睇過嘅，不過我唔記得咗啦。我都曾經喺視頻度同大家用呢一個比喻去比喻過㗎。就話俾你聽，收音機就係一個收音機其實就係頻率嚟嘅啫嘛，即係頻率嚟㗎嘛。咁咧你去 tune 到咧 AM 幾多幾多 ，FM 幾多幾多，大家都知 AM、FM 係咩意思㗎啦。我唔相信冇人即係咧，大家冇如果有人唔知嘅話 ，AM 用時間嚟講 ，AM 就係咩啊嘛，上晝啊嘛 ，FM 就係下晝啊嘛。咁咧如果你用頻道嚟講，佢亦都係會即係收音機啊嗰啲，佢都係咁樣去咩你嘅喎，即係去咁樣。咁但係喺宇宙論嚟講，所有嘅嘢都係息息相關嘅。話俾大家聽，頻率咧就係你話俾你聽，呢個世界所有嘅嘢都係取決於我同大家講咧。宇宙係唔會睇你係乜嘢出生啊，你係皇宮嘅太子又好，或者係你呢一世你含住金鎖匙出世又好，或者你係什麼嗰啲即係農民啊，窮到乜嘢嗰都好咧，佢唔會睇你呢啲嘅。呢啲係人世間嗰啲人去衡量嘅。咁咧，所有宇宙嚟講，一切都係頻率，一切都係能量。咁咧，所以咧，你自己處於乜嘢嘅頻率咧，你就睇下你自己嘅生活。如果你同嗰個人，如果你唔識得，你同呢個人咧就有少少雞同鴨講嗰種咧，就已經係頻率嗰個頻率唔一致嘅。因為點解咧？即係如果你喺出邊喺個社會嗰度打滾，遇到一啲咧同你咧即係一傾偈咧，你講東佢講西你講啲乜嘢嘢咧，佢又唔會話即係咧就好似我同我嘅另一半，我以前我同我阿媽講呢啲嘢，我阿媽又即係咧成日都鬧我嘅。跟住咧我同我嘅 ex 講，佢咧仲怕過我嘅。咁呢啲已經係唔同頻噶啦，已經係唔同頻噶啦。但係點解我同我嘅另一半而家嘅另一半講，佢會接受我講，會聽我講咧？就因為我同佢個頻率即係咧同頻，所以我哋嘅話題先啱傾嘅，啱 key 嘅。所以我嗰陣時，我好多人都唔明白點解我會揀我嘅另一半咧，就因為我從來未試過有一個人咧，我同佢講呢啲嘢嘅時候咧，佢係講得通，我哋係可以乜嘢都講喎。我講俾佢聽，佢就算唔識都好咧，但係佢都會同我
即係咧溝通到，即係我輸出嗰個能量，感覺到好舒服啊！即係可以同佢乜嘢都傾，咁呢個已經係同頻㗎啦。因為點解咧？即係唔係嗰種雞同鴨講嗰種啊？所以你明我講咩意思啊？人同人之間咧都係講頻率㗎。咁咧，如果即係咧乜嘢嘢都係用頻率去講，例如我同大家講嗰個頻率咧就係可以咧聲音係一種震動，可以震動到咧好多唔同嘅圖案。嗰啲幾何嘅圖案，其實嗰啲圖案亦都係雪花嘅圖案嚟嘅。雪花即係好似人哋落雪咧，落嚟嗰一片片嗰啲雪花咧，嗰啲人咧成日咧去畫嗰啲雪花咧，白色嘅咧就用嗰啲咁樣去畫雪花嗰個形狀。其實每一片嘅雪花嘅形狀都係唔同嘅一個幾何圖案。事實咧就係頻率嘅圖案嚟嘅。頻率啊，你去睇到嗰啲教堂咧，嗰啲玻璃貼嗰啲貼紙咧，好多時咧都係用嗰種雪花嘅形狀，其實嗰個就係幾何圖案，嗰個咧就係教堂嘅頻率嚟嘅。無論係教堂又好，又或者係嗰啲人傑地靈嗰啲地方，九華山啊，或者係觀世音菩薩嘅道場啊，即係嗰啲咧，佢都會有呢種頻率好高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咧因為佢哋發出嚟嗰個能量好正啊，係正能量嘅，所以咧嗰個周邊帶動嗰個磁場咧，嗰個頻率都係好高嘅。一個人亦都係一個人，如果佢諗嗰啲嘢正面咧，如果佢諗嘅嘢係正面嘅，佢嘅思維當中冇嗰種焦慮，冇嗰種妒忌，冇嗰種害怕嘅時候咧，佢處於個人嚟講，即係一個人之中有一個頻率好高嘅，咁咧佢就會帶動到身邊嘅嗰啲頻率低嗰啲人咧。佢都會將佢拉高嘅。同大家講啊，如果你去一間餐廳入邊食飯，咁咧餐廳入邊有好多人一齊啦，每張台都唔同噶啦嚇。咁咧有一張台咧入邊嘅咧有人過生日咧，咁一過生日嗰個氣氛咪好開心嘅。大家都即係唱生日歌啊，切蛋糕啊，咁樣大家都係處於一個氛圍入邊，好開心嘅氛圍。嗰台咧嗰個頻率就會好高，因為點解咧？因為佢係處於開心嘅狀態啊嘛。咁如果有一台係大家咧心情好 sad 啊，好即係咧可能有即係咧喺度飲啤酒啊，傾下嗰啲工作嗰啲咧就覺得大家咧喺度吐苦水啊，覺得咧公司好多嘢做啊，嗰啲老闆又點啊，上司又點啊，大家都喺度猛咁吐苦水，嗰一台咧，嗰個能量就好低嘅。你一入到去，因為如果你係有感知能力嗰啲人，好似我咁樣第六感咧，你可以感知得到呢一張台嗰個頻率係高嘅，呢一張台嗰個頻率係低嘅。我話俾大家聽，邊一度嘅頻率係低嘅咧？醫院，因為醫院嗰個頻率多數都係嗰啲病人，甚至乎係嗰啲走嗰啲人。嗰啲咩殮房啊乜嘢嗰啲啊，其實佢個頻率係低嘅，即係嗰個磁場嗰個氛圍咧係，即係咧如果你個人嚟講，如果你個人係都係屬於本身都係屬於嗰種好容易影響你嘅情緒嘅時候咧，咁你就唔適宜喺醫院工作，因為點解咧？因為醫院本身個頻率就係處於係低頻嘅狀態，再加上你自己本身又唔識得去將自己嘅情緒保持穩定嘅時候咧。咁你就會長期嗰個人就好容易有焦慮啊、擔心啊，即係嗰種噶。因為點解咧？因為而家有好多人為咗揾食都冇計噶嚇，為咗揾食，就算佢都唔會理你咩頻率噶啦。但係我就同大家講，而家我喺視頻度大家講，如果你嗰啲人本身就係嗰啲咧睇生死睇得好重啊，即係好乜嘢嗰啲人，你就唔適宜喺醫院工作嘅。因為點解咧？因為醫院係一個即係咧生同死。有 BB 出世，又有嗰啲人走，都喺醫院走噶嘛。咁所以咧，你自己如果唔識調整好自己嘅嗰個心態嘅話咧，如果你長期處於一個低頻嘅狀態嘅情況下咧，就好容易影響到你咧，就個人咧就會比較處於狀態咧，唔係咁長期唔係處於咁高頻嘅狀態咯。咁如果去有啲人，即係呢個世間，我曾經做過，即係做過嘅兩種工作，一個咧就係去嗰啲即係咧嗰啲先人位嘅地方做。我曾經試過咧，好搞笑嘅。咁咧
一日走兩個地方，生同死嘅地方，同埋咧白事同埋紅事嘅，即係嗰種啊。日頭咧就喺嗰啲，即係咧日頭咧就喺嗰啲先人位嘅地方同人上位，跟住夜晚黑去做兼職嘅時候就走去做婚宴，即係嗰種啦嚇。因為我哋都係揾食啫，即係嗰種啦。你會發覺兩種好唔同嘅磁場，好唔同嘅磁場。你去到婚宴嘅地方，嗰個能量好高嘅。但係當你一去到嗰啲地方嘅時候咧，你又會處於一種。所以其實每樣嘢，其實同大家講冇關係，冇關係。其實喺呢個平行時空嚟講，生同死其實就係同一時間發生。呢個世間有人走就一定有人出世，因為點解咧？因為即係咧，我同大家講，其實喺呢個宇宙個空間入邊，所有嘅嘢同一時間發生嘅，好同埋壞同一時間發生，生同死同一時間發生，即係咧開心同唔開心又係同一時間發生。其實每一樣嘢都係整定嘅，每一樣嘢都係呢個本身嗰個規律就係咁樣行嘅。但係至於你自己本身呢個人睇唔睇得通透，睇唔睇得明白呢個世間呢樣嘢？如果你一睇得通透嘅話，基本上你去到邊一個場合，你都係屬於高頻嘅狀態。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嘅頻率來自我哋嘅內心啊嘛。即係咧每一樣嘢都係來自你自己嘅嗰個感受啊。咁所以咧就話，如果你睇得通透嘅話，其實基本上你去邊一度做都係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係一個處於未開竅嘅狀態咧，你一見到嗰啲人即係咧走咧，你就會覺得咧哎呀好心情好低落啊！又或者係點解會咁嘅？即係嗰種啦嚇。如果你好似我而家咁樣生同死睇得好乜嘢嘅時候咧，就乜嘢都唔會怕。因為點解咧？你明白到呢個世間有生就有死，每一日都係咁嘅。有啲人出世有 BB 出世就有老人家去，咁咧有啲咧我都所以同大家講二對立係同一時間存在嘅。咁所以咧即係咧喺你心目中覺得有啲嘢係好嘅，有啲嘢係壞嘅，但係喺宇宙嘅眼中冇嘢係好與壞。天堂同埋地獄就係在你自己嘅內心。其實基本上所有嘢都係在於你嘅內心噶啦。你自己去點樣睇一件事，點樣去消化佢，去轉化佢。所以我同大家講，預知能力咧，其實係基本上每一個人都有嘅，只不過你未開發到佢出嚟嘅啫。咁咧，所以所謂未來係唔存在嘅，基本上所有嘢都係當下發生嘅。當下所以你要成日檢測你自己當下嗰個心念，當下嘅心念。如果你係乜嘢嘢都係，即係咧，我都同大家講啦。如果每一個人嚟到呢個3D嘅世界，佢叫3D嘅世界，即係三維嘅嗰個維度。當你一去到4維，就冇時間阻你噶啦。一去到5維，就已經跳出咗時間同埋現對立嚟講嘅。點解我同大家講個秘密咧？點解咁多嗰啲高僧大德咧，同埋嗰啲出家人咧，佢即係收得好好嗰啲啦，我係講緊佢點解唔中意娶老婆啊，唔中意結婚嘅咧？點解啊？咁咧有啲人就話你話，梗係咧，佢和尚嗰啲係咪戒色嘅？即係咁樣，唔係嘅，因為佢哋咧已經將嗰個愛咧升華到所有人都係佢嘅家人，所有人都係佢嘅伴侶，所有人都係佢嘅妻子，所以佢就唔會再為某人去做一啲特別嘅偏愛。你明我講咩意思啊？即係例如點解我而家唔中意結婚就係咁樣啦。即係意思即係話，當你嘅層次一高咗，跳出咗5維嘅時候咧，所有人你都唔會再有分別心，同埋呢個現對立已經唔能夠影響你噶啦。因為點解咧？你知道其實即係咧，因為我而家同我嘅另一半喺埋一齊，雖然我唔同佢結婚啫，我自己唔想結婚啫，其實佢係冇所謂嘅。不過我就同佢講，結咩婚啊咁樣。有啲人就覺得我點解咁蠢嘅乜。當你嘅層次一高咗之後咧，你唔會再為某人會對佢有特別嘅偏愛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所有嘅人都係你嘅愛人。當你一層次升高咗之後，你唔會話因為見到一個人會比任何人特別。其實所有嘅人都係宇宙，所有嘅人都係你就唔會為某人而去做一啲即係咧約束自己啊，或者係令到自己唔自由啊，即係嗰種嘅。因為嗰種愛已經升華到係一個整體嘅愛，
而唔係一個個人嘅小情小愛。所以咧，我而家同大家講咧，以前咧根本上我以前個性格咧都係，我以前未覺醒之前咧，其實我中意同男人傾偈多過女人嘅，因為點解咧？因為男人性格比較爽，同埋男人咧唔係咁八婆嗰種咯，又唔係咁中意講人是非咧，所以嗰陣時個我異性朋友好多噶，咁咧同埋咧我不嬲我嘅性格都唔會話即係咧界定你係男人，我就會同你保持距離嘅，所以咧嗰陣時咧我工作上咧有好多嗰啲男士咧主動嚟同我傾偈啊。主動嚟同我咩咁，嗰啲層次低嗰啲女人咧就會覺得話哇你同嗰啲男士咁好傾，你係咪要勾引人哋或者點樣嗰啲？我唔係，我只不過我係嗰啲本身我就係嗰啲，我同大家講我本身就係我兒生女以前就話我嘅男人頭女屎忽嘅，即係話我話我嘅樣係好女人嘅一個樣，身材都係好女人嘅身材。但係其實我骨子裏咧就係一個男人頭嚟嘅，因為點解咧？我係嗰啲不拘小節啊，有情有義嗰啲重情重義嗰啲人嚟嘅，即係咧講嘢咧又係嗰啲串串貢嗰啲啦。所以咧你要叫我扮到好溫柔啊，好柔情似水啊，我唔係呢種啊。所以咧我正係因為我係呢種即係大癲大肺嗰啲性格啦，所以就有好多嘅異性嘅朋友。但係嗰陣時嗰啲人就成日都覺得我，就連我家姐都同我講啊。我家姐都話：哇！你咁多異性朋友嘅咁樣，但係我同佢哋係冇，唔係嗰啲上床嘅關係嚟嘅喎，只不過係大家啱傾啊，佢哋中意同我傾偈啊，即係嗰種啦。因為我又唔會喺嗰啲男士面前咧表現出嚟，好似嗰啲即係咧鹹濕搭嗰啲啊，又或者嗰啲咁樣，我同佢哋乜嘢都傾得到嘅。所以我咁耐以嚟咧係男性朋友好多㗎，同埋咧我感覺上咧我係中意同男人傾偈多過女人嘅。真係㗎，除非咧嗰啲女人係真正係我嘅非常好嘅朋友啦。如果唔係，我都即係唔講咁多嘢，真係好表面嗰啲咯，即係嗰種咯。但係其實我係嗰啲喺男人堆打滾嗰啲人嚟嘅，所以嗰啲人咪覺得我唔知道就係以為我係即係嗰啲咧好識即係咧勾引男人嗰啲，我真係我頂你個肺啊！真係。但係我而家當我覺醒咗之後，我先知道基本上每一個人都係雌雄同體嘅。你嘅性格入邊有男人嘅基因，亦都有女人嘅基因，只不過睇下你係傾向邊一邊，更加知道原來靈魂喺靈魂嘅角度嚟講，原來冇分男相女相。咁咧，當你層次一升高咗，你更加唔會再分邊個係你嘅伴侶，邊個係你嘅愛人，即係嗰種嚇。神同我哋講嘅，佢話所有嘅人都係你可以當所有嘅人都係你嘅老公，可以當所有人都係你嘅老婆，亦都可以當所有人係你嘅家人。因為點解咧？你同佢本身係一個整體嚟嘅。所以我同大家講咧，自從我一將我嘅層次升高咗咧，我已經喺我眼中冇分別嘅啦，冇嗰種話一定係家人或者一定係自己個伴侶。我同我另一半講，我話我唔想傷害你，即係我唔想去做傷害佢嘅事情。但係咧，其實咧我就已經對好多人咧都已經唔係嗰種自私嘅偏愛嚟㗎啦。即係咧，例如我可以同大家講，我嘅前任，我可以當佢係家人；我嘅朋友，我可以當佢係我嘅家人，或者係即係咧身邊嗰啲唔相識嗰啲人，我都係好隨和咁樣去對每一個人嘅。咁咧冇話分彼此嘅，即係嗰種咯。所以咧，我好多時去出邊見到嗰啲三唔識七嗰啲人咧。我對人哋嘅態度都好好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我感覺到其實所有嘅人其實都係我嚟嘅，即係你明咩意思？唔係得個講字嚇，即係唔係得個口號，覺得所有人都係你，即係你講啫，即係嗰種。我係真係冇呢種，而家係真係冇呢種分別心。但係因為我同我另一半講，你對我有恩，你陪我度過黑暗嘅時期，喺我最困難嘅時候，你冇離棄過我，亦都即係咧，喺我最需要一個人傾訴嘅時候，冇人明白我嘅時候，你係第一個，我係我嘅聽眾。所以咧，我為咗唔想，即係為咗唔想傷害佢，所以咧我就一條心對住佢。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喺我個內心，其實而家已經冇分別邊一個同邊一個嘅。即係有啲人佢好中意覺得咧，一識咗你之後。就係你一定要對我特別嘅偏愛，即係你只可以對我咁樣，
即係咧 only one 嘅，我一定要你對我咁樣。其實我已經冇呢種感覺㗎啦，我對邊一個都好嘅而家，真係㗎。所以咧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咧你點解對嗰啲男士咁好啊？或者對邊個？其實我對女士都一樣好㗎，只不過女士容易有妒忌心，你知唔知道啊？女士容易有妒忌心。如果佢覺得你同嗰啲男士咁好傾嘅，又或者你個人緣點解咁好嘅？又或者好似而家我係即係咧YouTuber 啦，咁嗰啲人就覺得你憑乜嘢咧？即係嗰種，因為女士，因為我自己本身有感知能力噶嘛，我可以感知得到人哋嘅內心諗啲乜噶嘛，所以咧當我知道我同你唔同頻嘅時候咧，我就會保持距離噶啦，我唔會講佢，亦都唔會鬧佢，因為我知道佢個內心諗乜，佢覺得對住我唔舒服，咁我就唯有一樣嘢唔講嘢咯。但係其實我有冇嬲咧？冇嘅，冇嬲嘅。有咩好嬲啫？你都知道人哋，如果你知道人哋係需要一啲時間去成長噶嘛，如果唔係個個人都咁心胸廣闊噶嘛，咁所以咧你要俾時間人哋成長咯。就好似咁樣，你有時一見到一啲好似我頭先講嘅咩，你預知得到一啲嘢嘅時候，哇！你即刻走去同人講，我話俾你聽，你俾人笑到你發瘟啊！我試過啦，所以我同我嘅另一半講，我以後見到乜啲嘢我都唔會講，亦都唔會提，因為點解咧？佢要行個路俾佢去，因為點解啊？宇宙都係要你咁嘅，因為點解啊？佢本身嗰個就係佢個課題嚟嘅。如果你咁早同人講，人哋就會避過呢個地雷，佢就會少咗好多感受。唔係一個人喎，係涉及到兩個人，甚至乎孩子，甚至乎兩個家庭，即係咁樣咯。因為呢個就係佢靈魂嘅家族嚟噶嘛，所以我同大家講啊，出現喺你身邊嘅任何一個人，你都唔好恨佢，因為點解咧？佢嚟得你身邊認識你，佢一定係有佢嘅原因嘅，一定係有佢嘅原因嘅。嗰個藍圖入邊一定有佢出現嘅。如果唔係嘅話，佢唔會。例如點解佢會成為你嘅同事？呢個世界咁多人，點解你會無啦啦嚟到呢間公司做咧？你會無啦啦出現喺你身邊係呢幾個咧？因為就代表佢過去生你同佢係認識嘅。咁咧點解嗰啲人會出現喺你嘅生命入邊？就算即使係幾短暫都好，或者係1個月貨仔、2個月貨仔，點解佢都會咁咧？佢嚟得你身邊嘅一定係教識你一啲嘢。我話俾你聽，一定啊！所以咧，如果你早去話俾人哋聽呢啲咁樣嘅咧，人哋就感受唔到噶啦。就好似而家咁樣，點解嗰個普雷大師咧，佢會俾人哋俾嗰啲神明警告佢，叫佢唔好講咁多嘢咧？因為點解咧？因為如果全世界因為而家嘅嗰個自媒體嘅威力幾強啊，一部手機可以全世界人都睇得到你咁樣嘅，咁你會影響到整個地球嗰個磁場，因為人哋一早已經知道嘅時候咧，就會有啲人會驚，有啲人會怕，有啲人會引起焦慮恐慌，就好似日本咁樣，一個漫畫就搞到咧嗰個即係咧佢個經濟就停擺噶咯喎，所以咧大家講每一樣嘢都要三思而後行，而我而家我哋有呢種功能，我都同大家講我係普通人嚟嘅，我唔係什麼大師，又唔係什麼高人，我唔係咩。即係嗰啲嚟嘅，我係最普通一個普通人。但係咧，我可以同你哋講，我有嘅你哋就一樣有，爭在你哋幾時發掘你出嚟。發掘嘅，我都同大家講，你去到所謂嘅預知能力就係你去到一個地方，你感覺同呢個人即係見到某個人，嗰個人同你一傾偈，你就感覺到同佢咧有啲格格不入嘅，嗰個已經係唔同頻率㗎啦。咁呢個係咩咧？就係你嘅大陸感話俾你聽，你同佢唔同頻，但係你唔識得去分析喎。例如你去到一個地方，去到一間屋，點解嗰啲細路仔咧，嗰啲 BB 咧，要瞓咁多覺嘅？你唔見到嗰啲 BB 咧？以前我哋我哋生個仔都知啦。點解嗰啲 BB 會瞓咁多覺嘅咧？就因為 BB 佢啱啱嗰個靈魂進入咗佢嘅身體，嗰個靈魂好唔舒服，好唔舒服，因為咧佢未習慣嗰個靈魂進入嗰個工具入邊，即係個身體入邊，所以咧 BB 要成日瞓覺。當 BB 瞓覺嘅時候，靈魂就出去休息噶，就會周圍走嘅。所以 BB 係比大人係瞓好多覺嘅。咁點解嗰啲 BB 咧會記得，即係會記得佢嘅
即係咧胎前嘅記憶咧會有嘅咧，有啲人會，有啲冇咁會，就因為 BB 好天真嘅，佢個腦入邊冇咁多嗰啲複雜嘢，佢仲係保持住個好原始嘅嗰個即係咧記憶卡入邊嘅嗰啲記憶嘅，所以佢就可以記得佢過去生做過啲乜嘢。當佢慢慢咧長大咗之後啦，佢開始俾生活嘅所有嘅種種去影響咗佢嘅時候，佢聆聽唔到佢自己內心嘅聲音嘅時候啦，咁佢慢慢個功能就減退㗎啦。我哋人類點解感知唔到自己嚟緊會乜嘢咧？就因為我哋俾生活俾嗰啲感情啊、錢財啊、名利啊已經蓋過咗，即係呢個慾望太高太勁，就蓋過咗我哋自己原本嘅嗰個本質，所以咧就聽唔到我哋內心嘅聲音。咁所以咧我要教大家點解要內觀嘅意思就係話，當你靜靜地坐喺呢度，靜靜地放鬆嘅時候，將所有嘅生活之中嘅所有嘅繁瑣嘅事情，例如你嘅金錢、你嘅工作、你嘅伴侶，所有嘢都屏蔽咗佢，乜嘢都唔好諗嘅時候，咁你內心嘅聲音先會出嚟㗎，就係你自己過去生嘅嗰啲記憶喺藍圖入邊寫嘅嗰啲嘢咧，就會湧現喺你嘅腦袋入邊㗎啦。咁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呢個功能㗎，咁但係你要好靜好靜咁樣去聆聽你自己內心嘅聲音，你先聽得到咯。所以呢個就叫做內觀咯。咁所以咧有一個博主咧就出嚟鬧啦，就話咯，點解嗰啲人咧會叫人哋內觀嗰啲咧？成日叫人哋內觀嗰啲人咧，全部都係嗰啲垃圾，佢話。所以我話而家好多嘅視頻，個個人都可以出嚟講嘢嘅。個個咧都想標榜佢自己係最叻嘅，咁咧你自己就要去篩選咯，你自己去篩選邊啲內容係適合你嘅，邊啲內容對你嚟講係有幫助嘅，邊啲內容係為咗商業嘅，你自己去諗啦。我就呢樣嘢我唔方便講啊，即係咧每一個人都有自由可以出嚟講好多好多嘢，至於你乜嘢信息都有嘅呢個世界，但係你自己就要去揾出一啲咧對你自己嚟講係即係啱 channel 嘅咯，就好似阿周星馳話嗰個套戲咁樣，阿媚同佢講啊，我唔中意你啦，佢話咧我哋都唔啱 channel 嘅咁樣。呢個世界話俾你聽，頻率係好緊要，但係有好多人佢唔知道咩叫頻率。頻率咧就係你一接觸嗰個人，你感覺到唔舒服嘅，就係唔啱頻率㗎啦。例如你去一個地方，如果咧感覺到咧，話周身好似雞皮疙瘩都起身嗰啲，你就要即走㗎啦，因為嗰度唔啱你啊。如果你去到一個地方嗰個頻率好高，嗰個磁場好啱你嘅時候，你會去到咧感覺到身心都好舒服，就好似你接近大自然咁樣。大自然點解會令到你嘅身心咁舒服咧？就因為大自然係好真嘅，大自然好真嘅，佢唔會呃你。好似你企喺嗰度，一陣風吹過嚟，哇！你覺得身心都好舒服。一陣風吹過嚟，例如你企喺山頂嘅時候，你感覺到咧一陣風吹過嚟，哇！好舒服啊！呢陣風令到我咧心曠神怡啊。例如出太陽嘅時候，你就會感覺到咩咧？好熱，一熱嘅時候，你嘅皮膚就會出汗。咁呢個係咪好真實㗎？邊個呃你啫？冇人呃你㗎。你熱咪出汗咯。你感覺到嗰啲風吹埋嚟舒服，就係舒服咯。因為呢個第一感官嚟㗎嘛。第一種感官嚟㗎嘛，例如你去到一啲聽到啲流水聲咧，其實第一種頻率嚟嘅。嗰啲水有啲嘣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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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嗰啲，都係一種頻率嚟嘅。嗰個就係一種旋律，佢又係嗰種又係頻率嚟嘅喎。你就會聽到咧嗰啲流水聲，感覺到好舒服。所以大自然係好真嘅，係咁就係咁，熱就係熱，凍就係凍，佢唔會呃你嘅。係落雨就落雨，係打風就打風。但係你覺得咧？呢個既然大自然係宇宙嘅一個整體，而我哋嘅身體亦都係一個宇宙嚟嘅。咁但係我哋人類咧就有好多好多嘅思維，好多嗰啲思維咧就係爭名奪利爭強好勝跟住咧就乜嘢嘢都係講大話，唔中意聽真話你有嗰啲妒忌心，有呢啲咁樣嘅嗰啲咧，所以咧呢種七情六慾咧就令到你咧。係好多你聽唔到你自己內心嘅聲音，所以你就遮蔽咗你所有嘅嗰個功能。其實嗰個所謂嘅預知能力係邊一個都有嘅，
爭在咧呢個人咧，佢本身個內心平唔平靜嘅啫。當你個內心回歸平靜、回歸本真嘅時候，你嗰個預知能力就湧現㗎啦。因為點解咧？佢所謂嘅預知根本唔係要你去知道下一秒，根本就係所有嘢都係同期發生嘅。話俾大家聽，過去、現在、未來都係而家即時發生嘅嘢嚟嘅。所以咧，因為咧，我哋地球有時間，就將嗰個結果拉長咗。佢要俾你即係將嗰個時間軸啊，即係好似頻道嗰啲咪有時間軸嘅，將個時間軸咧，你可以拉將個時間線。如果你例如你前面嗰段説話，即係好似而家我錄咗呢個視頻，例如前邊嗰啲，你覺得啊聽你有啲悶啊，你就將個時間軸拉到去中間，或者拉到去最尾，即係咁樣咯，即係將個時間線拉長。但係喺宇宙嘅角度嚟講，冇呢樣嘢嘅，所有嘢都已經係即時發生，所有嘢都係有結果噶啦。所以咧，當你自己嗰個意識唔得清淨嘅時候咧，你就聽唔到你內心嘅聲音，你就知唔到，你就唔會知得到發生乜嘢事。所以所謂嗰啲大師佢講嘅嗰啲嘢，點解有啲中，有啲唔中咧？就因為其實佢喺第二個維度已經係中咗噶啦。大家有聽我視頻嗰啲知咩叫平行時空㗎啦？平行時空入邊有好多個維度，有好多唔同嘅宇宙，有好多唔同嘅地球。每個平行時空入邊，平行時空唔係好似一條直線咁樣嘅，係咁樣嘅。大家知道嗰個 DNA 嘅原理，即係咧，大家有睇過科學家講嘅 DNA 嘅原理，嗰個原理。我仔同我講，佢話阿媽，你喺視頻度講咧嗰個即係咧我哋嘅所有嘅嘢都係螺旋式咁嘅形狀咧，係即係喺宇宙之中，星雲又好，乜嘢都好，都係螺旋式咁嘅形狀啊。龍捲風又係啦，或者漩渦都係啦，即係咁樣啦。跟住咧，我仔同我講喎，佢話阿媽，你知唔知人哋而家咧爆旋陀螺好 hit 啊？佢話咯，佢話咧，你喺視頻度講啊嘛，話所有嘢都係好似螺旋式咁樣嘅形狀。我話係啊，我亦都有講過我個仔，曾經有講過我個仔放學嘅時候咧就去嗰個即係公園嗰度咧同人哋鬥嗰啲爆旋陀螺啊嘛，係咪啊？搞摔咁樣啊嘛，我仔以前成日都係咁嘅，所以咧而家咧我仔同我講，咦阿媽勁喎，佢話你講過之後咧爆旋陀螺而家咧好 hit 喎咁樣咯嗬，即係咧以前即係翻熱喎咁樣咯嗬。咁我就同大家講啊，我再同大家講，我話咁咪好咯，我話咁咪好咯，可以帶旺人哋嘅嗰啲人揾錢啦，都係一件好事嚟㗎。佢話咧，哇嗰啲爆旋陀螺炒到幾乜嘢啊，即係咁樣咯。因為我曾經好耐之前喺視頻度講過，我個仔一放學咧就去嗰啲公園嗰度同人哋鬥嗰啲爆旋陀螺啊嘛。咁咧我亦都同大家譬如話，所有嘅星雲都好似爆旋陀螺、龍捲風咁嘅形式啊嘛。螺旋式啊嘛，呢個叫做螺旋式咁樣即係咁樣啦。我亦都同大家講一講啦。我哋其實咧，我哋嘅嗰個維度咧，好多人以為維度咧係咁樣一層一層一層嘅，唔係㗎，係直線咁樣嘅，一層兩層三層咁樣嘅咁個維度嚟㗎。咁咧，你如果唔知道嘅咧，佢就係咩咧？就好似我哋身體入邊嘅呢一條肋骨，身體有一條，即係身體入邊，如果我哋你睇嗰啲標本咧，咪我哋有一個脊骨嘅係嘛？身體入邊有個脊骨噶嘛？個脊骨咧一層兩層一層一層一層咁樣，就同我哋嘅維度嗰個即係咧宇宙嗰個維度嗰個原理係一樣噶，係咁樣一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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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路上嘅，就好似佛家入邊講嘅嗰個叫做咩咧？就叫做呢個虛彌山。即係咧喺宇宙嘅中心有一個叫做虛彌山，個虛彌山亦都係咁樣一層一層一層咁樣上嘅，就好似呢個嗰個地藏經入邊講嘅地藏菩薩講咧，即係地藏經入邊有講嘅呢個有幾多重天，咁咧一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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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上嘅，一層一層咁樣上，好似一個即係好似我哋嘅嗰個身體入邊嘅肋骨咁樣咧。肋骨咪有一節一節一節咁樣，一節兩節三節一層一層咁樣上，就好似我哋地藏經入邊講嘅嗰個咧，就係叫做呢個兜率天、光陰天、他化自在天，一路上一路上一路上，一層一層上嘅，唔係咁樣，唔係咁樣打橫，唔係咁樣打橫嘅，係咁樣，好似搭 lift 咁樣，一層兩層三層。所以我話俾你聽，生活之中有好多嘅原理咧，都係好相似嘅。
我同大家講過啦，我哋嘅手掌係紋路啊，係嘛？跟住咧，我哋嘅心血管就好似嗰啲樹木嗰啲樹葉咁樣，所有嘢都係息息相關嘅。其實我話俾你聽，我再講爆啲秘密俾大家聽。我哋所謂嘅而家嗰啲人起嗰啲樓咧，一棟棟嗰啲樓咧，其實嗰個原理亦都係搭 lift 嘅原理，一層、兩層、三層，就同我哋佛經入邊講嘅嗰啲咧叫做即係咧須彌山。須彌山咧有好多重天嘅，咁咧一重天咁樣上，就好似地藏經入邊講嘅光陰天、少光天、他化自在天，即係咁樣咧，一層上一層上。咁我哋嘅嗰個維度亦都係一樣嘅，就好似搭 lift 嗰個原理。即係咧，而家咪有平行時空入邊有好多人咧都講呢個維度嘅，有好多人以為維度係咁樣打橫嚟嘅，唔係嘅，係咁樣上去嘅，就同我哋嗰個 DNA 嗰個原理咧，即係身體入邊嘅 DNA 啊，嗰個原理咧扭，好似一個咁樣嘅狀咁樣扭噶嘛。咁咧你再所有嘅嗰個能量係點樣，即係嗰個身體嘅能量係點樣上升嘅咧？身體嘅能量啊，由我哋個海底輪一路升，即係由我大家講過，身體入邊有好多個脈輪噶嘛，脈輪咧有海底輪啦，跟住到呢個海底輪啦、臍輪啦、太陽神經軸啊，即係咁樣啦，跟住喉輪啊，跟住到呢個眉心輪啊、頂輪啊，即係嗰種啦，一路咁樣上。其實佢哋嗰個上能量升高嘅嗰個，亦都同 DNA 係一樣嘅，即係咁樣咧。即係 DNA 咧，你有冇睇過 DNA 嘅嗰個？即係嗰個扭嚟扭去㗎嚇，佢嗰個形式又係咁樣一個圈一個圈，就好似我哋嘅蛋黃啊，即係咧我哋咪有嗰啲蛋黃嘅，蛋黃咧咪即係咧有兩邊有勾㗎嘛，嗰啲蛋黃咧佢係咁樣去升㗎，明咩意思啊？所以咧，如果你明白到頻率、能量跟住咧所有嘅嗰啲震動頻率，乜嘢都係息息相關嘅。你好多嘢從生活之中就可以揾得到嘅，真係㗎，我唔係呃你㗎。以前我都唔識㗎呢啲，所以我之前有同大家講過，有個人問我你係咪學過呢個化學嗰啲或者係嗰啲即係嗰啲數學嗰啲，我同大家講過，我喺視頻度同大家分享過，我以前讀喺學校入邊讀嗰啲嗰啲數學咧，考試零雞蛋。但係點解我會知咧？因為所有嘢都係我哋個內存入邊，其實根本我哋即使我話俾你聽神講嘅，唔係我講嘅，即使今生我哋就算乜嘢書都冇讀過，零字都唔識一個，大字都唔識一個，但係其實我哋係冇問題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哋個內存入邊其實係乜嘢都知嘅，但係你點樣揾翻佢出嚟咧？必須要覺醒。咁咧，但係你點樣覺醒咧？就係你要揾翻你自己嘅記憶，點樣揾呢？就係要內觀你自己啦。內觀啊，透過打坐，透過內觀，透過入定，透過修行，透過即係咧開竅，你先會揾翻你自己嘅記憶嘅。如果一個普通人乜嘢都即係冇接觸過，亦都冇去內觀自己，乜嘢都向外求嘅時候咧，你就唔清楚。究竟其實你自己係一個乜嘢嘅存在呢？其實基本上你嚟到呢個世間，我同大家講，你嚟到呢個世間，其實你乜嘢字都唔識，乜嘢書都未讀過，一樣係可以乜嘢都知嘅。因為點解呢？你開竅咗你就知㗎啦。所以我同大家講咧，我係數學係最差嘅今生。如果係我嘅即係咧喺呢個世間上我讀嘅嗰個知識嚟講係好。即係喺學校讀嘅書係好少嘅，但係點解我都會知咁多嘢咧？因為我開竅咗，我將我嘅記憶揾翻啦。所以咧嗰啲咁嘅記憶係湧現喺我嘅思維入邊，我都唔使去刻意去求。所以同大家講啊，乜嘢叫做預知能力咧？個個人都有嘅，個個人都有㗎。你將你自己嘅嗰啲所謂嘅塵世間嘅嗰啲所有嘅嗰啲唔開心啊、焦慮、擔心、害怕又或者係嗰啲抱怨或者係嗰啲即係咧金錢慾望名利啊，所以人哋佛家有句説話叫做咩咧？就係你嘅即係咧嗰啲即係如果係宇宙論嚟講咧，就係意思即係話喺宇宙論嚟講就係話你要揾翻你自己嘅記憶啦嚇。咁但係
喺呢個佛教入邊，佢俾你個乜嘢嘅蒙蔽咗你嘅咧？就係你嘅業力啊，即係你嘅貪嗔痴啊，係啊，貪嗔痴啊，去影響咗你嘅所有嘅內裏個功能啊。貪嗔痴，貪即係你知啦，貪即係貪心啦，憎即係憎恨啦，憎恨即係恨咧，恨好多嘢啦，即係怨啊、抱怨啊，都係屬於恨啊嘛。痴就係咩咧？對感情啊，對乜嘢咧都好痴心留戀啊，即係嗰種咧貪嗔痴，即係人係俾呢種所有嘅呢種貪嗔痴咧去蒙蔽咗你自己嘅內心，所以咧你就會所謂嘅業障蒙蔽咗。咁但係其實咧，如果你保持你個內心係清淨嘅咧，你就好容易揾到你自己嘅內在嘅所有嘅記憶都揾翻出嚟嘅。即使就算你喺呢個世界冇讀過任何書，冇問題嘅，因為點解咧？基本上你所有嘢都係有嘅，所以人哋佛家有一句説話叫做我本具足，乜嘢嘢都係你個內存入邊，只要你揾翻佢出嚟，你就乜嘢都唔使學噶啦。所以《道德經》有一句説話叫做無為而不為。你越係求咩，就越得唔到。你反而咧乜嘢輕輕鬆鬆都唔求咧，唔做咧，唔理佢咧，佢自己走出嚟咯。所以咧有陣時躺平都係一個幾好嘅修行嚟㗎根本。但係咧而家嗰啲人咧就俾呢種躺平咧就叫做貶義詞啦嚇。其實躺平都係一種修行嚟，因為點解咧？當你真正躺平都乜嘢都唔求，乜嘢都唔理，乜嘢都唔咩時候，咦？你嘅嗰個功能就出嚟㗎咯喎。所以道家有一句説話叫做咧無為而不為，唔係佢個意思唔係話叫你，好多人去解讀佢咧就係意思即係話乜嘢都唔做。其實嗰個意念咧就嗰個即係咧本質嘅意思啦，即係嗰個係講咩意思嘅咧？就係話當你好多嘢想去做嘅時候，你就有求嘅心。當你一有求嘅心，你就乜嘢都求不得㗎啦。所謂無為而不為嘅意思就係咩咧？你乜嘢都唔會強求佢，乜嘢咧都唔會去即係咧認住佢。當你乜嘢嘢都進入一種無求無為嘅狀態嘅情況下咧，佢自然自己就會顯現㗎啦。所以咧佛家有句説話就貪嗔痴蒙蔽咗你自己。其實你所有嘢都係我本具足嘅，就同我哋宇宙講嘅嘢係一樣㗎。我同大家講啊，所謂嘅嗰個預知能力係個個人都有嘅。只要你咧靜心去將好多你不必要嘅嗰啲所謂嘅我頭先講嘅嗰啲嘢咧放開咗佢之後咧，佢自己慢慢就喺你個意識入邊就去顯現出嚟㗎，好唔好啊？多謝大家今日講到呢一度啦，拜拜。